益尼片場扮大牌范仲增，靚模齊子正，搶人三合新人射博扮大牌，聽唔清楚啊？總之都係講緊佢啦。聽講佢拍夜蒲3嘅時候，恃住當時仲叫男友 Andrew 間公司有份投資，擺老闆娘款。受害人1文海玲，人哋自備私火3開工，佢就不問自取。受害人2串嘴芭比，經過同髮型師 say hi， 佢就鬧人阻住晒。受害人3作為新人，老點梳頭化妝改造型，導演追究即射博。受害人4路懶拍街景，人人都 stand by， 佢就 set 完頭然蒲頭。咁如果係我都算咧，我聽服裝講過都幾煩惱，啲衫方面好多問題啊，即係例如呢個又要着呢件，嗰個又着嗰件。連過氣男友都唔幫佢，問佢哋一齊嘅時候，益尼有冇公主病上身，就好抵死咁話同佢一齊，公主都變工人喎。嗱，我哋好公平噶，到你辯護啦。我當然係話冇啦，係工作需要咯，而唔係我都唔會有咁大 power 啦。我記得好多場戲都係落雨咁亦都係導演監製係需要我上去整翻手。仲話同啲拍檔雖然唔熟，但係都唔想俾佢群起指證自己。